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睇下小狐狸菲菲嘅故事。佢為咗面子，做咗一件令自己好後悔嘅事。菲菲好想喺朋友面前威水啲，佢覺得自己啲玩具太普通，怕朋友唔鍾意同佢玩。於是佢借咗件好靚嘅閃閃披風，同一架紅色跑車，同朋友講呢啲全部都係佢自己嘅。小紅波波同小兔兔兔見到，真係覺得菲菲好叻。菲菲雖然開心，但心入面其實好驚。為咗圓謊，菲菲每日都要借唔同嘅嘢，佢日日提心吊膽，連覺都瞓唔好。有一日，菲菲偷偷地還返架玩具車嗰陣，竟然俾波波同兔兔撞破咗。謊言被揭穿，波波同兔兔唔係因為菲菲冇錢而走開，而係為咗佢講大話，覺得好傷心。菲菲喊住道歉，認自己只係貪慕虛榮，怕大家睇唔起佢。波波同兔兔拖住菲菲隻手話：我哋同你做朋友係因為你個人好，唔係因為你有靚玩具。從此之後，菲菲做返最真實嘅自己。原來用真誠換返嚟嘅友誼，先至係最開心㗎。